看天下，每一日我都会录两三分钟嘅音去养住看天下。希望三月十七号即系仲有二十日能够令佢重生，因为做咗八万六千几，其实已经唔见咗四千几个订阅。好希望能够再重温，如果大家～ 唔嫌弃嘅话，两三分钟真系同我听咗佢，希望咧可以到时可以重新批入翻呢条频，唔好浪费咗过去两年几嘅努力。而家嘅中国人，尤其喺徐百子借话铁链女嘅底下，啱啱最新嘅就系一个微博上高嘅发言。 就係一間上海某一個小學校長喺一次家長會上嘅講話，佢同啲家長講：朋友已經辦妥咗手續，打算去澳洲讀書，然後全家移民。佢嘅女喺上海讀嘅小學其實都幾好，校長推崇英式教育，阻擋咗好多意識形態嘅宣傳。 喺呢一次嘅家长会议里边，校长语重心长咁话，本来我觉得细路仔读完初中先至留学其实系比较好嘅。但系而家嘅形势国内嘅发展，读完小学就可以走啦。一个校长能够讲呢出咁嘅说话，其实听起嚟，令人个心好悲凉。 上海人系咁谂，呢、這个校长顶住晒各方嘅势力，佢话俾啲小朋友听，而家喺中国冇办法可以行落去，要尽早离开。我并我并不一定同意呢个校长，但系相睇下而家嘅香港，你就知道如出一辙。 節目做到呢度，希望大家 like 追中 set 啊，are, 訂閱基金睇廣告，可以嘅話加入會員同 pay 咗。大飛我天下、啊，希望得到大家嘅支持，拜拜。